哇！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朱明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94134睇一間 Duplex 嘅完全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呢度係雙車房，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嗱，一入嚟呢度右手邊咧就係車房，嗱，樓下單位咧就係一房一廳一廁一廚房。好，跟我上嚟樓上睇下先。哇！你睇下一上嚟，你睇呢個客廳一辣窗啊！嗱，火爐留翻俾你啊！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你睇一辣窗，停車冇問題，幾光猛。客廳過嚟呢度咧就係飯廳啦。嗱，呢度有個窗，嗱，其實呢個窗咧就對出去咧，其實係條走廊。呢條走廊咧就可以由車房一直咧就通到去 backyard 嘅。嗱，飯廳過嚟呢度咧就係廚房啦，睇下個廚房先。嗱，個廚房一樣有窗啊！嗱，呢間屋咧交通方便。自住投資兩相宜啊？點解 Duplex 噶嘛，有2個單位㗎，樓下都有廚房啊！嗱，先嚟睇下第一個房間先。呢個房間一樣咁大嘅，一樣咁闊落㗎。呢個房間一樣有窗啊！嗱，呢個係天井位，採光係一流啦。嗱，呢個入牆衣櫃。過嚟睇下佢第一個洗手間先。樓上咧就3房2廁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其實拎包入住有冇問題啊？有窗啊！嗱，呢個洗手間咧就有浸浴嘅。過嚟睇下第二個房間先，呢個房間哇一樣有自己嘅入牆衣櫃。嗱，呢個房間有個咁大嘅落地窗對住個 backyard，嗱個 backyard都已經同你整好埋㗎啦，係咪好大好靚咧？好，過嚟睇下佢個套間先。嗱，呢個主人套間哇幾大，嗱幾多衣櫃，嗱又係個窗又係對住個 backyard 嘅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個洗手間啦。呢個洗手間都整好晒㗎啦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咧就係 shower 嘅企浴㗎啦。嗱，一樣有天窗啊，一樣咁光猛嘅。好，跟我落嚟樓下睇下。嗱，樓下一入嚟，嗱呢個咧就係電工房嚟㗎，可以放下雜物啦。咁佢熱水爐咧就喺呢一度嘅，暖氣都喺呢度嘅。過嚟睇下個樓下單位先。樓下單位咧就一房一廳一廁一廚房。嗱，呢個就係房間，先嚟睇下洗手間先。呢個洗手間都係企浴㗎。嗱，拎包入住冇問題啦，自住投資都得啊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第一個房間啦。嗱，呢個房間咧有入牆衣櫃，對住個 backyard，都好大好闊落㗎。嗱，過到嚟呢度咧就係個廚房、飯廳、客廳，都好大㗎。嗱，過嚟睇下個廚房先。嗱，呢個廚房有齊晒㗎啦。一樣有窗，嗱呢度旁邊咧就嗰條走廊可以直接通出去 backyard 嘅。嗱，過嚟出嚟呢度，嗱有個咁樣飯廳，嗱呢個飯廳咧一樣望住個 backyard，係咪好大好靚咧？好，跟我出嚟車房睇下。哇！你睇個車房幾大幾闊落，上車房啊嘛就係唔同啊，仲有無限發車空間啊！嗱，個樓底又夠高啊，仲可以做儲物嘅空間。嗱，呢度嗱乾洗衣機嘅位置都同你留好埋啦。嗱，旁邊呢度咧就有條走廊咧，係直接通去 backyard 嘅。哇！你睇個 backyard係咪好大好靚咧？嗱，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鄰近巴士站，停車又方便。記住買屋一定要揾朱咪哥啊！